啊！今日有好多小朋友齊集喺呢度咧，又唱又跳，你哋喺度做咩啊？演舞台劇。哇！演舞台劇啊！好啦，我哋睇下現場嘅情況係點先。嗱，我知道咧，你即將會參演一個兒童嘅舞台劇啦。咁其實個概念係點樣樣嚟嘅咧？呢個概念其實係我哋因為我哋呢個跳舞學校咧，除咗我哋成年人跳舞之外咧，其實我哋想培育下一代，就開始構思一啲音樂劇啦，希望多啲小朋友去參與跳舞啊，去玩啊呢樣嘢。咁啱咧就同蘇黎世保險公司又傾開偈咧，原來佢亦都係有一個即係同我哋一樣咁嘅心，就諗住佢又要培育小朋友嘅，希望小朋友成長個過程咧係一個健康嘅成長過程。咁我哋同佢傾開偈話啊，不如我 propose 一個兒童舞台劇俾你，因為我哋都好想做呢個。咁佢話喂，好喎，佢又好有興趣做呢個。咁所以我哋一拍即合就開始咗呢一個舞台劇。其實呢個舞台劇咧，個劇本咧係已經我哋寫咗喺度嘅，已經係嗰個裏邊嗰個意思咧，大致上咧就係要教育一啲小朋友咧，去成長之路係點樣行法嘅。咁大家既然嗰個理念咁啱嘅，咁咪所以咪合作去做呢一件事出嚟。咁就喺10月啦，10月15號我哋會做呢件事出嚟嘅。咁當然呢個我亦都唔係公開發誓，都唔係公開去做呢樣嘢，因為我哋係想去試一試呢個舞台劇究竟係即係出嚟嗰個威力有幾大先。哇！小朋友咁俾心機彩排呢個兒童舞台劇咧，一定係非常之精彩㗎啦！大家記住留意啦。